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好味道好味道 Maze Delicious 嘅頻道。今次去咗呢間連鎖快餐店食呢一個新推出嘅厚切大豬扒啊，又有菠蘿蝦串，又有薯條，仲有酥皮湯添啊！呢間連鎖快餐店喺全香港九龍新界都有好多分店，唔一定要去呢一間噶。我就係平日嘅夜晚去，客人都唔算少啊，地方都唔錯，幾舒適。今次我就係嚟食呢度嘅鐵板餐嘅。鐵板餐就有3款，分別係紐西蘭西冷扒77蚊，巨量級雜扒，裏面有豬扒、雞扒、芝士烤腸，就68蚊。跟住就係今次新出我想試嘅厚切大豬扒加夏威夷風菠蘿蝦串，就72蚊。而呢3個餐都包括埋薯條、粟米同埋北海道3.6牛乳蜆肉酥皮湯嘅。如果唔想要酥皮湯，都可以轉為沙律；而唔要薯條，都可以轉蛋炒飯嘅。而呢3個餐係唔包括飲品嘅，如果要加飲品就要加10蚊，分別有凍檸檬可口可樂、泰式鴛鴦檸檬冰或者紅豆冰。除此之外，呢度都有好多晚市套餐選擇，有各式各類焗飯、咖喱飯同埋2人小菜套餐。咁我今次梗係試新出嘅厚切大豬扒，配夏威夷風菠蘿蝦串，仲有酥皮湯同埋薯條添啊！而同我同行嗰位就嗌咗蒸倉魚配白飯，仲有花膠紅棗蟲草花三黃雞湯喎。咁我自己就中意辣辣地，所以揀咗黑椒汁，而唔係揀洋葱汁。當時見到呢個套餐嘅時候，已經覺得好似好正喎，因為個豬扒真係好似厚切喎，賣相都真係幾吸引，而且有我中意食嘅薯條啊！呢個菠蘿蝦串有3粒菠蘿同埋3隻蝦。菠蘿甜甜地，真係好開胃啊！而蝦呢，居然係彈牙嘅，所以好好食啊！揀呢個餐係冇錯嘅，因為只有呢一個餐先有呢個菠蘿蝦串，而粟米都有2嚿，咁每一個鐵板餐都有粟米，味道都普通啦。而薯條就有10幾條，炸得都幾香脆，幾好食噶。如果你唔中意薯條嘅話，可以轉蛋炒飯。如果食炒飯嘅話，就應該會更加飽肚啦。到今次嘅主角厚切大豬扒啊，驟眼望落去都應該有2cm 厚啊，真係幾大塊噶。食完呢一個餐，我都真係飽晒啦，仲要真係幾飽嗰隻噶。而呢一個厚切大豬扒嘅下面就係好多嘅洋葱，份量都唔少啊，仲有一大嚿番茄，啲洋葱仲要好甜，所以好正啊！講返呢塊厚切大豬扒先，我切得佢都幾大嚿噶，所以口感都幾正。雖然切開佢之後都唔見有咩肉汁流出嚟，但係其實佢一啲都唔乾噶，唔會好韌，都容易咬開，算係比較腍，咬落都有少少汁滲出嚟，所以都幾好食。其實現場睇到嘅同影片都差唔多，佢嗰個肉質其實都幾靚嘅，個廚師煎得唔錯啦。加上個黑椒汁辣辣地，都真係幾好食噶，所以都真心推介呢個厚切大豬扒餐。而呢一個酥皮湯都唔差喎，上面嘅酥皮都幾鬆脆，而入面個湯都幾大兜噶，滗出嚟嘅時候仲係熱辣辣嘅，而且個湯入面真係有蜆肉噶，係啲粟米忌廉湯咁啦。熱辣辣都真係幾好飲，唔錯。其實呢個餐係冇紅豆沙送噶，
至於呢一個紅豆沙，就係因為長者優惠先至有噶。只要你或者你身邊嘅嗰個人係長者會員，喺晚市時段惠顧滿30蚊就送呢個紅豆沙啦。其實我呢個厚切豬扒餐已經食到好飽啦，所以呢一個紅豆沙我係返屋企雪凍先至食噶。雪凍咗之後真係一流啊！佢入面仲要有好多料，真係好足料噶，好正。因為之前買咗一啲 coupon 嘅關係，所以呢每個餐都係減10蚊，同埋長者會員可以有呢一個糖水送。雖然厚切大豬扒呢個餐係要72蚊，都唔算係好平，但係晚市嚟講又有酥皮湯，而且塊豬扒仲要咁大塊，其實都唔貴啊。而且食完真係好飽啊！仲幾好食添啊！食完都好滿足，所以我下次都會再嚟食啊。如果好似我咁有10蚊券嘅話，就更加好啦。至於同我同行嘅嗰個人話呢條蒸倉魚真係好正啊，佢話蒸得好滑啊，所以都好好食。佢話個湯都幾好飲，而我見佢嗰幾嚿雞都真係幾靚噶。而個紅豆沙佢簡直大讚添啊，話超正啊，好多料啊，所以今次嘅用餐體驗都係十分良好嘅。今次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，或者想得到更加多抵飲抵食、好玩好食，甚至乎中伏嘅資訊，歡迎你留言讚好，分享開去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，多謝各位支持。